娛樂大家攞埋獎咧，就更加錦上添花啦！一年一度嘅萬千星輝頒獎禮就嚟舉行，四奶奶鄧萃雯成為大熱，唔知佢又點睇咧？視帝視後競爭激烈，幾乎每個星期都會有雜誌以封面作出唔同嘅揣測。呢日視後大熱人選之一嘅鄧萃雯，為萬千星輝賀台慶嘅其中一個打鼓環節彩排時，提到傳媒對今屆嘅獲獎名單有好多唔同嘅揣測。雯女就話自己一向都好有體育精神，但係得到大家嘅支持，佢當然都好開心啦。諗得太多，好自然就會有壓力啦。咁講真。我都已經攞呢一個最有體育精神獎㗎啦，每一年我都會參與，咁所以你話得失嘅心情，我又唔係真係好嚴重，因為我覺得我有一樣嘢係好着數嘅，就係我有足夠嘅失獎經驗，所以即使再失一年，我都冇乜嘢嘅啫。係咪咧？就即係可能觀眾旁邊就諗緊四奶奶係咪真係咁豁達嘅先，真係可以？係啊，呢啲可以訓練出嚟㗎嘛。點訓練啊？都話我有4年嘅失獎經驗咯，所以我覺得真係問題唔係好大，即係所以我唔會話個心係紅到覺得啊一定係我，唔係我唔會咯。係啊，即係每一年都係用呢一個心情，我覺得我中意驚喜，即係。有同冇，你到時都係有一個愕然咁樣，都幾好啊！呢一個都係一個即係演戲需要有嘅一個感受。傳媒朋友除咗關心雯女可唔可以榮登視後寶座之外，亦都好緊張雯女嘅感情生活，成日都好想知佢究竟幾時先會揾翻個伴啊！你身邊嘅人咧，譬如話屋企人啦，甚至乎你教會嘅一啲嘅朋友啦，冇吹口即係雯女啊，有個好男仔介紹俾你啊咁。冇啊！如果有好男仔，大家姊妹們都好趕急咁樣，啱佢哋多啲啊！即係自己立晒全部。即係唔係我講笑啫呢樣？其實佢哋有時會即係想提供有好嘅男弟兄會提供嘅，但係即係反而我唔係咁心急，都令到側邊嘅人幾猛陣嘅，即係講哎呀點解你好似唔係好着急？都係嗰個原因咯，就因為我信我自己以前用過好多方法識男朋友拍拖啦，咁但係我又唔見得有咩好結果，咁所以我係信即係我而家好好地學做好一個女人，學做好一個人，其實將來嗰個未必一定要係好經典嘅好男人，但係我諗我會相處到，我會識欣賞佢，我覺得呢個緊要啲咯。呢日嚟到彩排嘅仲有曹永廉、敖嘉年、蔡其俊、胡樂妍、陳山聰、麥長青等等，佢哋喺台慶當晚都會同雯女齊打鼓，為公司助慶。講到佢哋嘅心水侍候，佢哋當然係揀拍檔雯女啦。係啦，雯女咯，雯女啊，唔係佢咩？有邊個㗎？有邊個？攞咗㗎啦喎！因為雯女喺後邊。喂，佢係帶領住我哋呢一 group 去表演㗎嘛，咁梗係雯女啦。其實咧就個個都有機會嘅，不過係雯女咯。都係雯女咯，總之就。